每日靈修讀經系列，靈動每天，開到水深之處，耶穌比喻30日。第一日，好撒瑪利亞人的比喻1，路加福音10章25至29節，新漢語譯本。看哪，有個律法專家要試探耶穌，就站起來說：老師，我要做什麼才可以承受永生呢？耶穌對他說：律法上是怎麼寫的？你又怎樣念的呢？他回答說：你要盡心、盡性、盡力、盡意愛主你的神，並且要愛鄰如己。耶穌對他說：你答得對，照着去做吧，這樣你就必得生命。那人想顯示自己問得有道理，就對耶穌說：那麼誰是我的鄰舍呢？比喻係主耶穌針對特定嘅情景同埋聽眾，為咗更加有效咁教導而精心設計嘅。所以我哋如果要準確理解比喻嘅含義，就必須先睇清楚佢嘅上下文，尤其留意當時在場嘅人同埋佢哋可能有嘅想法同反應。而家就先嚟了解主耶穌講呢個比喻嘅時候嘅前後經過。當時嘅情景係有一位律法專家前嚟試探耶穌，要處理嘅問題呢，係律法專家問：我要做乜嘢先至可以承受永生呢？比喻嘅內容係好撒瑪利亞人嘅比喻，出現咗幾個主要嘅角色。比喻之後嘅反應呢，經文冇直接描述聽眾嘅反應，但係就記低咗耶穌以律法專家自己嘅回答嚟回應佢。喺37節嗰度話：去照樣做吧。一開始我哋會發現作者對呢一位律法專家，即是我哋熟悉嘅律法師嘅描寫呢，隱約帶有諷刺嘅意味。喺路加嘅筆下，律法專家好多時候都係負面嘅角色，佢哋拒絕接受施洗約翰嘅教導，又被耶穌指責為把難擔的擔子放在人身上，自己卻一個指頭也不肯動。所以當呢一位律法專家稱耶穌為老師，前嚟試探佢嘅時候，路加嘅讀者自然會有所警覺㗎喇。而試探呢個字詞更加令人聯想到魔鬼喺曠野對耶穌嘅試探。律法專家問：我要做什麼才可以承受永生呢？呢個問題本身或多或少已經隱含住一種心態上嘅偏差。永生係神恩典嘅賜予，並唔係靠行為賺取嘅報酬。律法嘅本意係引導人活出愛神愛鄰舍嘅生命，而唔係完成一份賺取永生嘅任務清單。不過耶穌冇直接糾正佢，反而以猶太拉比典型嘅反問方式作出回應。律法上係點寫嘅呢？你又係點樣念嘅呢？律法專家果然熟悉神嘅訓誨，正確引述咗盡心愛神同埋愛鄰如己呢兩條誡命。於是耶穌肯定佢話：你答得啱啦，照住去做啦，咁樣你就必得生命。耶穌指出，關鍵乃在於做。律法專家真正嘅問題並唔係唔知應該做乜嘢，而係知而未行。佢為咗合理化佢自己，就引用傳統，試圖為鄰舍設限，將某啲人排除喺責任之外。耶穌卻用呢個比喻打破呢個界限，指明真正嘅做就係要超越成見，
去愛嗰啲就喺你眼前實際有需要嘅人。讓我哋一齊思想。第一，信仰嘅核心係知識嘅累積，抑或係生命嘅實踐呢？第二，你又如何理解生命嘅實踐呢？佢係換取永生嘅任務清單嗎？你對聖經中愛神愛人嘅吩咐又抱住點樣嘅態度呢？第三，耶穌巧妙咁樣將焦點轉向當下活出愛嘅生命，呢個對你有啲咩嘅提醒呢？回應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求你光照我心，讓我察覺自己係咪只係將你嘅教導視為任務清單，卻忽略咗愛嘅實踐。求聖靈時刻引導，幫助我盡心盡力愛神愛人，每日活出你嘅教導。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門。